大家好啊 ，Wildwoody 單低玩嘅狂人，咁啊介紹下咧，即係會場買到嘅 Hawk 就 Street Fighter Two 嘅 Jada。咁當然啦，佢而家街貨就應該都好快有噶啦。不過咧，你而家就早買早享受啦。遲未必有折扣嘅，因為都係兩語啫。咁樣開箱睇一睇，一目了然啦。咁有兩個頭雕，一隻鷹。考唔錯嘅啦，咁啊兩對手，就今次改良有腳趾關節啦都，因為之前話冇腳趾關節就可惜啲。咁講真呢個角色咧就一定係少用嘅，因為覺得有啲大嚿衰咁樣咯。即係你用慣蘇元佬嘅，你又未必會用佢啊。咁當然佢又會多一啲係空對地嘅戰術嘅，因為係鷹啊嘛。咁我好中意飛去半空撞落嚟。咁實不相瞞咧，即係邵曼咧都放咗兩個街機嘅時候咧，有時行過都中意玩半個鐘啊，玩大半個鐘即係玩翻一啲童年回憶嘅。咁一睇下個 body， 睇下頭雕。咁頭雕有神啦，咁同埋咧，隔離嗰個金圈啊、羽毛啊、軟膠都俾足你啦。咁啊，另一個叫喊咬牙切齒啫。都唔錯。咁啊，大隻佬個圈係咪一個分件嚟嘅咧？睇下先，似係都有黑嘅，我未必整得出嚟，但係一個圈嚟嘅分件，唔錯。腰帶有細節啦，咁你有心嘅你自己再打陰影咯。我頭先講咗啦，即係有腳趾關節，咁你做呢啲動作咧就會靚好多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佢啲毛毛咧就軟膠嚟嘅。咁你大隻佬 body 咧，其實 Jada 都唔會令人失望嘅。即係價廉物美啦，性價比超正。咁啊，一字馬側平舉冇問題啦。大字馬哇，咁睇佢大隻佬都冇問題。咁同埋佢雙關節咧，即係大髀啊，或者好貼服嘅。咁但係你上臂嗰啲得唔得咧？都 OK，雖然佢咁大隻。大隻佬，哇！大隻佬喎，哇！擺款先 ，OK 喎。接地就接地有嘅，都個幅度接地個幅度唔係去到最大啦，但係你20-30度都好好咯。咁啊接地接好啲。哇！一擺款咁啊講埋隻鷹唔好睇少喎。我開頭諗住咧有冇搞錯一件件過原來唔係嘅，分得開嘅。咁以至到佢企上去嘅時候咧，睇下先，咁我企上去啦。咁佢呢度有個筍位，係啊，呢度有個筍位，咁再企上去。年紀大，篤唔到，篤到啦。咁可以企上去嘅，咁同埋佢大髀有關節嘅喎。即係隻鷹其實係可以係喐得嘅喎，即係上下咁喐，連嗰個連隻翼都係喐得嘅。咁其實
亦都係喐得，即係有黑喎。咁個大髀又係喐得，即係個大髀。所以認住呢隻鷹，用花旗參茶有保證。好啦，咁啊又有啲招牌動作擺下先。咁有時贏咗人嘅時候啊，半跪望住人啦嚇。好，或者鷹企翻上嚟。好，時間關係咧，我就攞幾隻大隻嘅出嚟嘅啫。咁啊，泰神、泰王，我蹦落 Hulk 度。咁當然佢哋有個架式就中低咗少少嘅，咁但係 Hulk 咧都係高大嘅。雖然以前呢個角色咧，少用佢啊，咁但係依家集齊一套啊嘛，都型嘅。以前我招式係用個頭頂啊，飛起攞頭頂。咁啊，軍佬對佢係最易用嘅，軍佬可以出腳刀啊嘛。咁你叫佢咬腰佢都唔錯啊，屈咗向後 ，OK 喎。如果試下個咬腰，咁依家係個捲腹，哇，身後，哇 ，OK 喎，唔差喎，嘣撞落去，咁都係有嚟對下軍佬睇下點樣樣。軍佬個腳刀特效件都唔鬼見咗，唔知塞咗去邊，因為太多特效件啦。係啊，唔知塞咗去邊。咁啊，腳刀我每次都玩死阿 Hulk 噶啦，咩天敵嚟啦，或者你用阿龍啊嗰啲出升龍啊，我玩完。不過呢啲全部都係 timing 問題但係酷，不過大力酷咧就唔可以，應該 Sonic Boom 嘅就唔可以係對空啦。但係腳刀，哇！腳刀就係最好噶啦。咁所以阿 Hulk 都係攞嚟祭旗。不過如果用得勁嘅，每個角色都犀利嘅，就係個 timing 咯。你出招出得好。咁啊，影埋啲硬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你非常分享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到各位，拜拜。唔夠膽可唔可以 send 隻鷹妖敵咧？係冇嘅，冇噶。坦白講啦，我覺得隻鷹咧越嚟越好。你睇下嗰啲嘅羽毛雕工唔錯啊，不過隻眼咧可能你自己攞支針點一點佢嘅話係面上筆。反而而家隻殼我最中意隻鷹 ，OK 喎。我都係諗下咧，多一兩隻手咧，譬如個手指公捽鼻嗰一下咧，佢贏咗會捽鼻啊嘛，衝低身，或者有右手可以放鬆咁樣咧，可以垂喺大髀嗰度咧，咁我可能做到啲精利姿勢更加好都未定嘅。如果你歡迎繼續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對各位，拜拜。